咁呢首歌就都好感恩啦，因為咧原本咧係冇人識㗎，不過好在咧就多年前咧就祝瑞元牧師咧就喺美國打電話嚟話咧，可以將呢首歌咧重新再演繹，就擺喺其中一輯嘅 CD 入邊嘅。咁我就呢反應就俾咗佢啊嘛，咁佢就重新再編個曲，就唱咗國語版啊嘛。咁都係智者默愛嘅，大家有冇聽過啊？由於祝瑞元牧師佢係敬拜隊嘅，佢就經常去台灣啊、國內去報道噶嘛，所以呢首歌咧，因為佢嘅推介緣故咧，就唱埋咗全中國、台灣啊、華語世界啊、國語版啦啊。不過咁，佢就重新編曲，歌詞好豐富啦。但係對我嚟講咧，最好聽都係廣東話版，最好聽就係我太太唱嘅版本啊。所以咧，真係我都講啦，呢個係我偏心啦。好啦，嗱咁咧考大家啦。上次我哋講咧，報道咧，邊三個呢啲文字啊 ？Win。Bill。地咧 ？Bill。第三個咧 ？Sam 係咪？即係得着人、建立人，係咩啊？差遣人，即係差啊嘛，差情尋啊，係咪？嗱，講就無敵，但係點樣真正做到？得着人、建立人同埋差遣人咧，特別係講係長者喎，啊！咁所以咧就我過幾年咧就見到一間機構咧，佢哋就真係喺香港好落地咧嚟到係做長者嘅咩啊 ？Win Bill Sam 做得好出色，所以我咧就覺得好想大家可以咧去了解下佢哋點做法，希望咧喺你嘅教會、喺你嘅社區都可以咧做到得着長者。建立長者同埋差遣長者嘅話，好啦，我就好想請咧呢一隊嘅團隊啊嘛，就亦都係兩位姊妹啊。啊，我哋出嚟介紹自己先，我哋俾啲掌聲啊嘛。我哋介紹下先啊。好啊，劉牧師。我做你撳下方啦。好，唔該，牧師。各位好啊，好榮幸，好榮幸。聽到嗬，好似係啦，好似好成聲聽到啦。咁咧就好榮幸啦，今日咧就被劉牧師咧邀請嚟大家當中啦，可以一齊咧，哇，收到祝福喎！哇，今日好滿心歡喜啊！哇，嚟到嘅時候，哇，已經有收到咁多嘅祝福嘅時候咧，我都好為大家感恩，因為今日咧即係大家都能夠喺當中咧，即係嚟到喺呢一個嘅，好似係個金陵嘅一個嘅好好嘅策略嘅培訓嘅啟動係咪啊？我諗係。咁所以咧，即係今日咧，我都介紹下自己啦，我係寶玲啊，嚇，咁咧就 Mandy 嚇，咁咧我咧係喺2019年咧加入學園傳道會。大家知唔知道咧？學園傳道會唔係淨係做校園事工㗎，大家知唔知係有長者事工㗎？而家先知啊！其實我都係唔係早啲好耐先知㗎咋，我都係2017年先知㗎咋。咁啊，先介紹我隔離嗰班拍檔先啦，就係Anna 傳道啦，嚇，我係 Anna 傳道，係啦。咁咧我先講下啦。咁點解我哋會係入咗嚟學園傳道會嘅咧？咁睇我哋嘅都唔後生啦個樣係咪啊？睇下我哋即係都應該都半百㗎啦，其實好多啦。咁但係咧我感恩就係咧，我哋都係被呼召嘅。咁我哋兩位都係傳道同工嚟嘅。咁咧被呼召咧，咁喺神學院嘅時候咧，我 Year One 咧就要去本地報道。去邊個地方咧？機構係學園傳道會，唔通去大學？唔係啊，原來有長者事工帶咗我哋咧去護老院報道啊！護老院啊，有冇聽過啊？柳振平牧師啊？知道啦，大家嚇，我哋心愛嘅即係牧人啦，係佢就朱華安息啦。但係咧，佢即係好美好啊！佢係一個即係咧好好嘅傳承啊！咁咧，佢咧如果交棒咧，即係俾小輝牧師咧，就係負責呢一個嘅，即係一個我哋叫長者事工啦。咁原來咧有差唔多30年歷史啊！你哋有所不知嚇，原來咧即係1989年嗰時去上山祈禱，下山就傳道啦。下山去邊個傳道啊？領袖去護老院啊，去撒種啊，去收割啊，然後跟住做牧養啊。喺嗰陣時開始㗎啦，已經係咁，所以大家數一數手指，即係咪有30年啊？差唔多嚇，差唔多係咪？1989年啦嚇，咁即係廿幾年啦係嘛？30幾年啦！哎呀，sorry 計錯數，30幾年啊，原來係咁咧。所以你諗下哇，即係原來咧有咁耐嘅歷史咧，即係其實真係好多謝我哋嘅即係我哋叫前輩啦，亦都係我哋嘅即係屬靈嘅爸爸啦。咁佢哋真係點樣去建立一個長者事工之後，到我2019年咁啊 Anna 幾多年啊？你而家我係2021年，2021年啊，係咪啊？咁我哋都係被呼召嘅喎。咁嗰陣時我讀完神學嘅時候咧，我就好記得上帝嘅呼召俾我好清晰嘅 calling，你要去牧養我嘅羊，你要去學園傳道會長者事工牧養我心愛嘅羊。咁
咁大家都知啦，咁其實學傳都係一個籌款機構嚟嘅，要好有信心，憑信心去籌款。但係我好感謝神，即係因為我一路做嘅時候咧，我呢幾年發覺神咧佢嘅供應係源源不絕嘅。神咧佢俾我睇見佢自己嘅作為，我要將多得嘅榮耀歸翻俾耶穌，歸翻俾佢。咁所以今日咧，我同阿 Anna 咧，即係要分享一啲咧，就係我哋看見嘅嚇，即係咧其實係全部都係自己係主嘅作為，唔係我哋能力可以誇口可以做到啲乜嘢，係聖靈嘅大能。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咧好啦，事不宜遲啦，就介紹一下咧我哋嘅長者事工啦。唔該你咧下一章啦，去睇一睇。咁咧我哋頭先講咧。咁咧，我哋咧係靠着聖靈嘅大能啊嘛，係咪？透過咧得人造就人差遣人，即係 win build send 呢一個福音策略，領長者歸主得救嘅時候，仲要建立佢哋成為作主嘅門徒先緊要喎。所以你有時出去睇咧街報咧，我哋都會做，唔係淨係做護老院嘅依家，因為疫情嘅時候咧，大家都知啦，有冇得做護老院？冇得做啦。以前我哋咧講30幾年喺長者事工。做30幾間㗎，即係劉世明牧師亦都交棒俾薛輝牧師做嘅時候，但係一個疫情嚟，全部 block 曬冇得做咯喎，咁點咧？於是我哋就轉戰街頭報道啦。咁轉戰街頭報道同埋社區報道嘅時候咧，我哋仍然好有即係呢個好清晰嘅方向。呢一個係學園傳道會嘅 DNA。Win build send 點樣得着人咧？得咗人之後係咪就咩都唔使做咧？唔係，而係要建立門徒。點解？目的係想做一個倍增門徒，所以我哋要差遣佢哋出去咧。呢個禾場喎好大嘅喎。其實個社區禾場唔係淨係護老院，我哋有街頭報道，我哋有家庭探訪。咁所以咧有鄰舍報道，我哋咧就睇到咧就係呢一班咧好願意嘅長輩啊嚇，因為大家都知啦，長者事工啊嘛。咁咧喺我哋嘅團隊嘅裏邊咧，陣間我都講下咧，佢哋係點樣嘅情況，點樣嘅背景。不過最重要咧就係咧，我哋係要以全人養關顧嘅模式，不是淨係咧，哇，淨係關心佢係咪嚟傳福音喎，係出唔出隊喎，要關心佢嘅身心社靈我哋都要關心佢哋。咁大家都好同意啦，係咪？即係我哋都有我哋嘅軟弱噶嘛，係咪？身體有軟弱，靈性又有軟弱噶嘛。咁所以咧，我哋牧養嘅過程嘅裏邊咧，我哋都會係同一啲夥伴啦、同行啦、牧養啦，建立佢哋成為作主門徒嘅時候，繼續去將呢一個福音傳承落去啦。亦都咧喺呢幾年睇到好大工作。神咧佢親自咧去感動人心，感動好多嘅堂會啦，揾我同阿 Anna 咧就係做咗好多嘅協作喎。協作乜嘢咧？我哋都好想做咧，好似羅牧師金靈牧養啊，好想咧興起一班嘅即係弟兄姊妹出嚟咧，係做主基督嘅精兵啊，作主嘅門徒嚇，點樣咧嚟到去發展教會喎？一班嘅金靈嘅人士咧，就喺呢個麗浸咧陣間都會講下麗城浸信會即係俾我哋看見神佢自己嘅一啲嘅作為嘅時候，要即係將當得榮耀歸俾佢，係建立咗24個門徒啊，24個精兵啊，都係啲金靈嘅牧養嘅長即係我叫弟兄姊妹啦，唔好話長啦，其實都冇長，其實係啦。咁其實即係最重要就係好啦，頭先講啦，紅色字我哋都會睇咧，就係我哋靠住聖靈嘅大能。推動屬靈倍增運動，呢個都係我哋今日想講嘅。而家下一張啦。好啦，呢個係我哋嘅小異象。頭先講啦 ，Win build send 啊嘛。咁咧校園事工就得着校園係咪啊？就得着咧，即係全世界。我哋係得着長者，得着全世界。大家都認為嘛？我哋長輩啊，我哋都係即係好有呢個分量嘅喎。大家同唔同意啊？呢個分量就係我哋要喺白髮人面前啊，聖經講我哋要點啊？尊係站起來，仲要尊榮佢啊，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要知道咧，其實寶貝嚟嘅。但係我哋點樣可以透過我哋牧養長輩嘅時候咧，係 win build send 咧？呢個好重要嘅。咁所以咧，佢哋都係成為一個咧祝福嘅器皿，亦都被神使用嘅器皿。今日大家坐喺度，有冇傳過福音啊？大家？係咁啊！大家幾多人信耶穌啊？一隻手數唔數得晒啊？呢個數唔晒啊，可能手加埋腳都數唔晒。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想看見嘅。原來我哋一班咧，即係寶寶啦，我哋叫做長輩咧，都可以做一個叫屬靈倍增嘅一個門徒嚟嘅喎。好，唔該，下一張啦。好啦，咁我哋事工簡介啦，頭先講咗啦。喺89年嘅時候咧，我哋去到護老院進行一個撒種啦、收割啦。咁咧去到咧，即係呢度有啲褪咗位嚇。去到19年咧，我哋因為疫情啦，我哋就去咗咧轉戰啦，就去咗竹園區街部、同埋咧黃大仙上下村。依家我哋服侍嘅社區咧，主要就係竹園村、黃大仙上下村。所以有時咧，即係話見到街報咧站咧好多，即係動住拉架嘅咧。其中一隊我哋就喺竹園村嘅一隊。就係劉牧師發起啦，嗰陣時係即係18區都要有街報，咁我哋主要咧就喺竹園區嗰個街報咧喺禮拜1嘅，而黃大仙上下村咧其實都有一隊，咁嗰隊咧就好大隊，因為全部包圍晒嗰個咩地鐵口，
ABCD 咁嗰啲出口嘅咧都有我哋嘅即係伙伴，即係亦都有唔同嘅團隊都會出隊，逢禮拜二嘅上晝呢度就咁咧。我哋咧最重要咧，希望能夠咧即係秉承即係我哋自己一個嘅意象，就係、愛神又要點啊？愛人啦，遵行大誡命啦，呢一個咧就係即係好清晰，耶穌基督係咪頒布嘅係大誡命啦？同埋咧，即係我哋都要遵行呢個大使命啊嘛，即係傳福音啊嘛，即係俾萬民啊嘛。咁就呢個係我哋都必須每一個人咧都有回應嘅。咁所以咧，我哋一路做嘅咧喺呢段時間呢幾年做咗好多走讀啦、家訪啦、探訪同埋建立門徒嘅。好，唔該下一張。好啦，咁咧頭先講下呢個 rebuild 聲，我只係個少少嘅數字分享嘅啫。並唔係代表有啲咩我哋可以誇口啊。而係咧，我哋睇到咧一班我哋嘅即係長輩啦，其實有20個咧，即係我哋嘅即係夥伴咧，其實都係上咗年紀7、8、90歲，係點樣得嚟嘅咧？一路以往係做老院嘅，其實喺10年前、20年前佢都已經可能60歲、70歲，到今年嘅話佢可能都已經8、90嘅咯喎，仍然有嘅，有個年長嘅即係長輩去到92歲。今日仍然同我哋一齊出隊嚇，咁仍然同我哋出隊，咁亦都咧即係感恩嘅咧，有啲咧就喺街鋪嘅時候咧接觸到啲街坊，你哋係咩群體啊？我哋都嚟傳福音啊咁樣，咁所以當中咧都有好多人同我哋一齊去出隊，所以咧今日唔係淨係得我同 Anna 咧一齊去即係得人嘅喎，原來咧係有好多夥伴團隊同我哋一齊去得人嘅喎。去到頭先講啦，唔同嘅即係服侍嘅地方啦，例如係街鋪啦、家訪啦，同埋我哋每一季都有耶穌請飲茶。咁飲茶都好嘅，原來耶穌好中意筵席噶嘛，坐低食個包，飲杯茶啦，係咪啊？好好傾嘅，同啲街坊傾下咧，同佢哋建立關係咧，好感恩，因為咧就係咁樣嘅時候咧，佢哋有啲咧真係好願意去聆聽、去聽福音，甚至乎咧信咗耶穌嘅。咁喺當中咧，其實過去呢幾年咧，我哋咧即係有名有姓有跟進，如果轉介咗去到唔同嘅教會，甚至乎邀請我哋出席佢嗰個受浸嘅大日子嘅，咁都有一啲嘅數字啦。咁過去1年就係喺即係舊年嘅7月到今年，即係前年嘅7月到舊年嘅6月計算咧，係有4000幾名嘅即係街坊能嚟接觸過啦。咁而有一啲談道機會都有900幾人，而決志嘅咧要將榮耀歸翻俾神有180人咯。咁當然咧，大家都好明決志完之後佢能唔留到電話跟進咧？咁呢一個咧就好視乎我哋嘅跟進啊，真係點樣去跟進咧？咁我哋有電話可以跟嘅，咁多啲同佢關顧啦，而且又會一齊同佢有時一啲嘅即係栽培啦，即係帶佢翻下教會啦咁樣，亦都將榮耀歸神。有幾多個信耶穌咧？舊年咧即係嗰個年度咧都有9位嘅。咁所以咧大家sorry 係受浸係啦，就受浸嘅，所以信而受浸咧，其實係唔容易，因為呢度咧係真係要大家咧係要栽種嘅，咁啊澆灌㗎嘛，唔係話決咗志就得啦咁樣。原來我哋唔係停喺呢度，我哋嘅感動係繼續去點樣幫助佢，即係成為一個門徒啊嘛。咁然後喺個門徒嘅裏邊又點樣奉差遣，又可以出去做一個屬靈倍增啊嘛。咁所以一陣間講咧，有一啲嘅例子咧，就係佢哋係喺個街頭報道接觸佢，信咗耶穌。然後咧，甚至乎加入做我哋伙伴喎，然後咧又一齊出隊嘅喎，咁陣間有啲嘅見證都同大家分享。唔該，呢度咧係一個見證，係咪呢個係一個我哋嘅領袖嘅一個經文，想大家都一齊讀下好唔好啊？好，1、2、3。但我們要專心以祈禱傳道為事，使徒行傳6章4節。係啦，咁所以呢個特別嘅地方就係 rebuild 聲最重要嗰個 pray P-R-A-Y 祈禱，因為咧係最重要嘅，因為咧係聖靈嘅工作必須咧，我哋係要咧祈行禱啊！每次咧我哋出隊啊，每次我哋做一啲嘅事奉，我哋一定要祈禱。咁所以咧，我哋咧都會有一啲咧，即係退休啦，同埋我哋都有一啲咧走禱嘅。一陣間我請嘅 Anna 都喺呢部分咧，都可以分享多少少，讓我哋即係睇到即係神點樣去帶領住我哋呢個團隊喺呢個專心以祈禱傳道為事。好，唔該下一張。好啦，由你嚟講下先，轉係嘛？得人點樣得人啊？講下咯喎，得人咧，我哋好多街坊㗎，下鄰嚟嘅，點樣得人咧？我哋咧就會係喺個中原村嘅裏邊咧，我哋睇有陣時有啲節期咧，咁聖誕報佳音咧，咁其實咧都係一個幾好嘅收割嘅機會嘅嚇。咁咧另外咧就係咧即係我哋亦都會咧係上下村咧都係隨口隨傳。隨口隨傳咧，其實咧我哋多一樣嘢咧係隨禱告隨傳啊，因為咧個宣告好重要，因為咧其實咧如果大家落到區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屬靈嘅黑暗點嘅。如果我哋咧就要宣告咧嗰度咧，其實咧係要耶穌得人，
嗰度耶穌要作王咧，呢個宣告咧係好重要。咁大家就要靠住咧，你同聖靈嘅相通咧，係去辨識咧嗰個位咧，就要宣告咯。因為有陣時咧係有好多黑暗點嘅，其實係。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咧都其實係好體會到咧禱告嗰種嘅重要性，然後咧上帝係帶領我哋咧係去傳福音啊咁樣咯。係好。咁咧，我哋見到咧，其實咧喺嗰個頭先講咧，Anna話啊，好多人咧好需要福音，但係好多人需要咧係被關心。好多時候咧，我哋咧喺現場咧同佢哋傳福音咧，好多人咧佢哋都會有一啲可能情況啦，唔開心啊，唔開心啊，屋企啊，或者有啲家庭問題啊，或者身體嘅傷痛啊狀況啊咁樣，我哋係會安慰佢之餘咧，我哋邀請佢即係去接受禱告嘅喎。佢哋好願意去即係又接受禱告嘅時候咧，我睇到即時嘅轉化㗎。佢慢慢咧好似有啲釋懷釋放啊咁樣。咁甚至乎咧，即係有一啲咧，即係街坊咧，即係佢認識咗我哋之後咧，咁每一個禮拜有時喺嗰個時間佢哋就會出現㗎啦。咁啊同我哋咧，即係好多佢嘅即係分享啊、心路歷程啊，然後我哋成為朋友㗎好多。係啊，呢個好重要啊！即係同佢係做朋友，即係佢嘅同佢做鄰舍咁樣啦。好 OK， 好，下張，我再落張。好啊，另一個得人嘅方法，另一個得人嘅方法咧就係我哋會透過咧係家訪啦，即係其實咧佢信咗主嘅時候，所謂嘅信咗主咧，其實都繼續要跟進嘅，即係唔係能夠停留喺信主嗰裏邊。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家訪佢啦，家訪佢即係用神嘅話語咧係造就佢啦嚇。咁同埋咧係跟進埋佢嘅家人。嗱一個長者點解話我哋可以轉化一個世界咧？長者係一個族長嚟㗎嘛。佢一族之長嘅話，如果佢信咗耶穌嘅話咧，我哋都要教佢要為家人信耶穌咧，係去祈禱。咁所以咧，我哋係會跟埋佢嘅家人嘅。咁咧，以至於咧係成個家庭嚟去做嘅。所以咧，呢一個咧係我哋要睇到咧，長者就有呢種咁嘅重要性。咁所以咧，你睇到下邊呢張圖畫嘅裏邊咧，一個90幾歲嘅老人家咧，我哋就去同佢嘅仔右下角嗰度，同佢嘅仔同埋佢新抱。甚至佢而家個孫都嚟埋嘅話咧，我哋都透過呢份關係咧，係繼續去傳福音咁樣咯。咁另外就係其實有一啲如果即係比較未穩定嘅時候咧，咁我哋透過耶穌請飲茶咧，亦都係同佢咧進一步建立關係嘅咁樣。耶穌請飲茶咧都係要感恩嘅。咁我識咗個輝哥，輝哥咧就喺呢個城鎮嘅長者中心嘅。咁咧佢咧就係好即係個人咧係好隨和之外咧，咁咧佢咧又好願意去即係同我哋做一個福音使者喎。於是咧佢就話你幾時耶穌請飲茶啊？等我嗌啲會員一齊嚟啊咁樣喎。我真係好啦，咁嗰啲咧就係其實嗰啲會係有啲未信主嘅。咁咧所以咧因為鄰舍報道咧，大家係注意喎，中心有大人咧，佢就嗌咗有同一日啦，嗰日咧就係兩個嘅先生嚟一齊飲茶啦。喺飲茶嘅時候，我哋即係有一啲嘅即係關心啦、慰問，有一啲咧即係行動啦，就係福音行動啦。咁啊同佢講下見證啦，佢又好聽得入心入耳喎，係聖靈嘅工作。於是咧同一日咧，其實仲有一個婦女都係佢嗌埋嚟嘅，即係兩個先生個婦女咧，嗰日咧係一齊咧，嗰3個都係決志信主喎。即係我覺得係好 amazing 嘅，即係覺得其實你邀請佢嚟啊嘛，俾耶穌請飲茶咁，但係原來耶穌透過呢個行動嘅時候咧，就係將佢自己嘅愛，將佢自己嘅大能，以至咧我哋又好肯被神去使用嘅時候，我哋就會睇到好具體啦。能夠咧去帶人信耶穌嗰個係聖靈，係耶穌自己，我哋只係配合佢嘅行動。所以咧我哋咧就每個季度都有一個嘅耶穌請飲茶咁，同埋咧即係一啲祝福啦。希望即係主繼續去使用我哋呢一班嘅即係兵團啦，因為呢班兵團大家都睇到啦，佢哋都係長輩嚟嘅。嗰班兵團都係我哋即係啲好尊敬嘅老人嚟㗎嚇。即係頭先我講啦，90幾歲嘅又有去到咧70、80歲又有仲有我爸爸媽媽咧都係喺當中，都係一個即係團隊嚟嘅。咁我爸爸媽媽係住喺邊啊？住喺竹園村嘅，佢係竹園村嘅村長。咁所以咧，即係老人家咧，你唔好睇小佢，佢係村長嚟嘅，即係以至於咧佢係鼓勵佢哋付諸祈禱咯。一齊啦！咁所以咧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老，咁咧呢個係好重要嚇。咁咧我哋繼續落，我繼續落啦，好。愛到底啦！咁咧，我哋咧其實我哋嘅院舍關懷咧，自從2023年3月咧口罩令嘅解封咧，其實咧我哋都覺得好奇妙嘅，即係嗰啲老人院係自己打電話嚟咧，話咧係想恢復嗰個福音嘅活動。咁而甚至咧，我哋同佢啲社工傾嘅時候咧，我哋去到見到佢周圍都係佛像嘅時候咧，我哋話：我哋講耶穌嘅喎。
你哋得嘛？咁佢話好啊，你講啦咁樣嗱，所以咧大家咧就唔好睇咁樣唔得嘅喎咁樣。其實咧上帝嘅工作咧就冇難成嘅事嘅，其實就係有啲人咧係佢自己咧都未信耶穌嘅嗰個社工，你講啦，你隨便講啦咁樣喎。咁咧所以咧咁我哋咧就由嗰陣時開始咧就繼續咧係一路咧逐漸就開翻啊咁樣。甚至我哋遇到一啲院舍咧係基督徒嘅院長。係佢辦嘅話咧，呢啲係更好辦事啦。咁咧，所以咧，我哋咧喺今年嘅裏邊咧，我哋已經喺一間嘅老人院嘅裏邊咧，唔單止做福音工作，我哋係做栽培工作，係每2個月度咧，我哋希望咧係可以做小組栽培，因為咧老人家你就咁聽完咧係好散嘅，但係你個別去小組嘅裏邊咧，我哋揾啲弟兄姊妹一齊咧，小組咁樣咧，讓到佢找緊嘅係耶穌。就唔係求其信咗嘢，所謂信咗咁就得啦咁樣咯。咁呢個係好重要，所以我哋叫愛到底。愛到底嘅意思就係話，我哋由佢信耶穌到佢栽培到佢受浸，甚至佢死，我哋都一條龍服務咧，係同佢咧係所謂生養死葬咧，其實咧就係咧做埋安息禮。點解我哋要做安息禮？係因為要向佢家人做見證。所以咧呢一個咧係大家如果通得到嗰個整個理念嘅時候咧，就嗰個工作咧係一連串咁樣去做嘅，其實係，所以要愛到底。亦都補充咧就係咧，我哋咧即係要祝福，唔係淨係老人院即係一啲嘅長輩，祝福埋佢哋嘅職員啊，係嘛？嗰啲姐姐啦，係咪好多嘅服侍嘅人啦？咁仲有一樣咧好特別嘅、好感恩嘅咧，就係咧嗰次去到一個善緣萬基活老院咧，原來神有預備啊！哇，院長咧呢位院長咧，即係其實喺我同阿 Anna 隔離咧，即係有位姊妹咧，其實佢咧係有經歷啊，唔容易㗎，就係佢即係喺幾年前好想即係揾一個出路。咁當時佢未信耶穌㗎，然後跟住咧佢話有一次搭巴士嘅時候咧，突然間有啲聲音，好似有啲詩歌嘅聲音，佢好似我曾經聽過嘅，就喺個腦海裏邊。因為嗰陣時我低谷，就係因為我先生咧就有個病危啊。其實咧嗰陣時佢就好沉重嘅嗰個心情，於是咧其實佢喺度諗係咪真係要認識呢個即係基督教咧？咁然後跟住咧就好奇妙嘅，佢一個人咧就兩個人嚟買位，就係想買個位就同佢傾開嘅時候咧好似有感動，就感覺即係佢哋一個基督徒啊。於是咧佢就問，即係佢好唐突咁問：請問你哋係咪基督徒？佢係啊，我係傳道人啊咁樣，我想信耶穌喎。哇！個傳道嚇到我嚟買位，你話想信耶穌喎？係啊，咁樣嚟㗎，係啊，真係好奇妙。證明嘅工作係你想象唔到㗎。係啊，呢位就係暗院長，院長就話咧，就將呢個見證咧，我同佢即係拜訪嘅時候，係因為我有個姊妹咧，即係老姊妹咧喺裏邊，即係入咗裏邊。於是咧，我就去探呢個老姊妹。咁啱咧，嗰個即係院長行過，佢就同我講呢個見證。然後我就即係問佢啦，我可唔可以嚟呢度咧？就係做一個即係聚會。非常之好啊！我哋就好需要有你哋即係咁有熱心同埋咁有心志嘅人嚟到去傳福音啊！而佢自己教會咧都會有即係恆常1個月1次2次咧都會落去傳福音啊！咁所以佢係非常之好。我依家咧每一日叫佢哋咧去服侍咧長者，就係要按聖經嘅教導、聖經真理嘅教導愛鄰舍如同愛自己，你都要愛佢哋咁樣然後跟住咧又傳福音喎，向佢嗰啲即係職員工喎。哇！真係我睇到咧，老到佢真係好唔同，有別於真係即係咁講。我覺得我哋做得少，我哋都還福音嘅晒。但係當如果院長都信耶穌，哇！個院長都有咁樣去推動呢個嘅即係屬靈倍增，係咪好犀利啊？美事啦，簡直哈利路亞啦！榮耀歸神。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啲係串聯嘅裏邊，我睇到神自己嘅作為，要將多啲榮耀歸翻俾佢。所以咧，我哋咧知道咧，其實咧，我哋係要發揮我哋嘅影響力。記得我哋都有我哋嘅影響力，發揮你嘅影響力，你就睇到神佢自己嘅工作幾咁即係可以。大嘅真係好犀利，好，再來嘅嚇。咁咧，我哋做受人嘅方法咧，標嘅裏邊咧，我哋親自係去到做家訪啦、家訪嘅栽培啦、就地嘅栽培咧。因為有啲長者咧，佢未必俾到你去屋企嘅，佢其實都係一個好似流浪漢咁樣。咁佢信咗耶穌嘅話咧，我哋就即刻喺嗰個地方、公園街邊咁咧就同佢做栽培。呢個咧就係你睇到藍色帽嗰個咧，就係阿 Mandy 嘅爸爸咧，就係同呢位伯伯，呢位伯伯可能都已經過咗身添啦，係做栽培下。咁咧好多故事嘅，快餐店亦都可以栽培。去到救世軍嘅老人中心，我哋都做栽培。甚至咧，我哋當時喺疫情麗園樓家庭小組係咩原因咧？就疫情嘅裏邊咧，所有嘅教會冇疫苗通行證就唔可以返教會。但長者唔想打疫苗嘅時候，咁點算咧？我哋就去到嗰個佢嘅大廈嘅樓下，就係喺嗰個大廈樓下咧開小組咧，咁咧就去用神嘅話語咧去栽培佢哋。
嗱呢一個咧就係咧，我哋要變通啊！好多時候咧，聖靈係會帶領你去做要做嘅工作，所以好多嘅限制，好多嘅限聚令，但係咧上帝嘅工作門開了，無人能關嚇，我哋係經驗到呢一個咧好大嘅大能大力咯。我亦都咧分享一個咧見證家庭栽培嗰個係，即係嗰個係家栽培栽培，係家訪栽培啦。係啦，咁咧其實咧，我想講咧就係呢對咧係啦，就喺我哋街鋪認識嘅時候，疫情喎，咁咧佢咧係太太咧信耶穌先，嗰陣時都已經89歲㗎啦。咁啊同佢傳福音之後咧，跟住咧原來咧佢係已經係成浸嘅長者中心嘅會員，但係佢未信主嗰陣時，之後我同佢傳福音，佢信咗耶穌。佢咧就話個丈夫同佢一齊住，佢丈夫好內斂，但係我話咁好嘅福氣一定要即係傳俾你屋企人，你都同先生講啦，邀請下佢落嚟一齊我哋認識下。結果咧佢真係2個禮拜咧之後佢真係出咗嚟喎。然後跟住咧好感恩好單純地佢真係接受，因為佢話佢年輕時候係做髮型師嘅。然後跟住咧佢話佢老闆都傳個福音俾佢，嗰時咧揸鉸剪嘅佢哋嚇。咁但係咧佢話所以佢咧都好乾淨骨骨咁嘅個樣係嚇。咁然後跟住係啊伯伯啦。咁咧跟住咧佢咧就話我依家都要揾翻一個信仰，咁亦都好單純決咗志。咁啊但係咧我覺得係好感恩嘅咧，就係經歷疫情啊都唔容易。太太咧即係秀花婆婆咧就話有一次打俾我，佢話黃姑娘，我想翻天啊，我想翻天啊，好辛苦啊咁樣，因為咧我真係好痛啊，我要翻天啊咁樣嚇。跟住我話不如咁啦，我秀花婆婆，我話咧我哋咧個生命咧就係源於主耶穌嘅。如果主耶穌若願意佢哋要接我哋走，我哋都要懷住感恩嘅心、平安嘅心翻天國。但係如果天父爸爸同埋主耶穌未接我哋翻天，我哋都要克服忍耐。於是咧佢咧就話好啦，咁不如我哋祈禱啦。我就求主安慰佢，如果主你憐憫佢醫治佢咧，最後邊咧呢個婆婆咧過多3日打電話俾我，黃姑娘醫治咗我啦，多謝主耶穌，我冇事啦，我依家一條線係一條線啦，嗰時有條線嘛，我一條線啦咁樣，得咗一條線。係啦，跟住嗰一年咧，佢咧開心到咧同個老公咧。見證到主耶穌嘅福音大能同埋咧醫治大能咧，佢哋2個一齊咧話要受浸加入教會嘅，係同成浸喎，成浸咯，成浸係全身浸入去喎，婆婆89，即係當時90歲啦，係全身浸入去喎，唔係灑水喎，係啊，所以咧對夫婦係好好嘅，即係咧佢經歷到主同埋佢哋咧願意去接受栽培啦，咁都好希望將呢個福音咧即係繼續我哋建立佢，佢都係一個咧代禱勇士嚟嘅，我哋曾經都邀請佢出嚟參與我哋嗰個咧服侍嘅一齊祈禱。為上村祈禱咧，我要長上村嘅。咁樣最近入咗護老院嘅，呢2老依家都好健康嘅。啱最近都探完佢哋，佢仍然咧即係心裏邊咧，即係都係全然依靠嘅。係啦，咁所以感謝主。好，我哋再攞張。好，咁咧，所以咧我哋點樣去栽培長者咧？我哋有初信栽培啦，嚇咁咧都係一啲基本，但係都重要嘅，好核心嘅裏邊，幫佢梳理一啲咧佢啲沙石嘅，其實每個人咧都係好多呢啲咁嘅嘢嘅。咁咧另外咧，我哋就有一個叫發現式嘅查經咧，就係咧亦都幫助我哋嘅果子或者我哋個伙伴咧係去清理咧佢自己嘅苦毒啊嗱。譬如有一位咧90歲嘅伯伯咧，其實咧佢信耶穌咧，其實佢一路咧佢有3個仔，佢死咗2個，太太又喺短時間幾年裏邊都太太，然後2個仔死，但係咧佢留翻嗰個仔咧，佢最唔中意佢喎。呢個仔冇用，呢個仔咧得食同瞓咁佢不斷鬧佢。但係我哋用聖經鼓勵佢要和解咧，就係咧鼓勵佢就係要咧你信咗耶穌，你唔單止唔可以去鬧佢，你更加要為佢祈禱，因為佢個仔咧呢個仔都係弱視嘅，其實係咁弱視好多限制，咁但係咧佢又睇唔起佢，咁所以咧好感恩。你諗下一個90幾歲嘅伯伯咧，其實基本上都唔係好聽你講嘢。不過咧，聖靈嘅大能、神嘅話語咧，佢聽，佢願意去放低。我每次咧，我鬧佢嘅時候咧，佢就唔聲咁樣咧，咁就去即係嗱，你唔可以鬧你個仔㗎，你一定要祝福佢，你祝福佢啊咁樣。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呢種嘅關係嘅建立咧，係我哋要咁樣入到屋嘅裏邊咧，係幫佢化解同家人之間嘅嗰種嘅糾結啊。其實好多老人家咧，我坦白講，今日嘅老人家唔係冇得食。我以前做社工嘅時候咧，其實老人家係好匱乏，但係而家嘅老人家係個關係上邊好糾結啊，好多好難言之隱嘅傷害咧，佢要透過有關係咧，佢先能夠講到俾你哋聽。所以我哋要建立更多嘅門徒咧，係進入去老人家裏邊同佢分享咯。
係啦，咁我哋咧即係頭先講啦，除咗呢啲之外，其實最重要個靈命塑造啊，所以咧我哋點樣建立啲門徒咧，同佢哋會做退修咧嚇，然後一齊咧去聆聽上主嘅説話咧，同埋我哋建立佢咧，有時咧我哋會邀請佢出去參加啲佈道會嘅時候咧，佢咧係會係分享見證嘅，好似佩蓮咁樣啦。係啦，因為佩蓮係啦，就喺舊年嘅時候咧，即係喺燃點嘅裏邊咧，牧師當時都仲在嘅啦，牧師，咁佢就分享佢自己點樣得改變啦嚇，咁所以咧都係一個即係建立弟兄，即係建立佢長者咧肯講見證。其實我哋自己都要隨時都要講到見證，唔係幾廿年前喎，係最近嘅見證。你嘅話咧，你越講咧，歸榮耀俾神啊嘛，你就越咧個人呢個生命就越活力咯。好，去到呢度先都好。再拿一張，好正。好，咁咧成為屬靈倍增者咧，其實咧其中一個差遣人咧，我哋好重要咧就係咧係推動伙伴咧為家人同埋鄰舍祈禱。信咗主嘅咧，你要為家人同埋鄰舍祈禱。咁點咧？就係咧鼓勵嗰啲咧住響嗰個上村啊、竹園村啊、下村嘅信咗主嘅人咧，我哋就鼓勵佢參加每個月嘅酒禱。每個月嘅酒禱嘅裏邊咧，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咧塑造咧呢一班嘅果子或者甚至弟兄姊妹咧，佢嘅靈性嘅其實係咁咧俾佢睇到咧係佢要為到佢嘅家人同埋鄰舍咧係祈禱。嗱呢一位咧佩蓮咧頭先佢除咗響嗰個燃點嗰個報道嗰個大會裏邊去分享見證之餘咧，就佢信咗主其實都冇耐咋，佢就係2024年咧3月咧係2月信耶穌，我鼓勵佢咧為佢嘅媽媽咧祈禱決志咧，佢真係帶我嗰日咧帶我去佢媽媽嘅護老院嘅裏邊咧，我就同佢媽媽咧老人痴呆嘅嚇，認知障礙嘅話咧就決咗志。咁佢媽媽喺2025年10月咧就離世，佢非常嘅安慰，因為佢知道媽媽已經向天家，所以咧其實咧呢一個咧帶佢去為家人祈禱，為家人去信主嘅時候，把握時間咧，呢個咧對佢嚟講一個極大嘅安慰咯。好，咁其實咧，我哋都係要去咧，即係奉差遣啊嘛，咁要有人聽到福音，咁先至有人信，有人信先得救噶嘛。咁我哋要即係奉一個差遣先能夠出到去。咁 send 嘅時候咧，咁其中有一個伙伴咧就叫應方喎。咁咧其實佢有少少膽怯啊，就話啊，如果我去做一個栽培門徒，我係咪真係得㗎？建立咗佢，即係train up 佢之後，然後佢都覺得信心好軟弱喎。咁有一次我去同佢咧做完栽培喺德勝護老院啦，喺即係喺旺角嗰邊，然後我哋就去咗個公園嗰度一齊祈禱啦，咁樣去即係求問神嘅心意啦。我好記得嗰日一齊咧係一路祈禱嘅時候咧，佢求主加俾佢信心，俾佢能力，俾佢智慧，識得點樣牧養一班長輩啦。然後祈完禱之後，你估你開眼見到啲乜嘢啊？好特別嘅，你睇下中間嗰張相，我攞住一張好大張嘅，係咪耶穌愛我啊？咁隔離有個小朋友出現咗，着住橙色衫嘅喎，佢走埋嚟，我係唔識佢嘅。然後跟住咧，俾你睇下，你個俾咩我睇啊？佢攬住個係咩啊？Jesus 啊，耶穌公仔啊，我係唔識佢喺公園走埋嚟啊，把大隻眼就咁樣走埋嚟，跟住咧阿警方就好震驚啊！有回應嘅，原來耶穌與我哋同在嘅，耶穌就話俾佢聽，你要放心，你去做啦，你有信心，因為我同你一齊啊嘛，我必與你同在，無論你去到哪裏，我都必與你同在。所以咧，我覺得好多嘅見證咧，其實即係要講嘅有講，佢要講好多，但是咧，我覺得咧，即係只要我哋肯去行動，肯去做，配合神嘅工作，神必然咧係佢賜俾我哋有足夠嘅能力，可以咧去做 windmill send 嘅。好，繼續好，再落落啊，係啦，咁所以咧嗱，你睇到咧我哋嘅步驟咧都係會去咧鼓勵佢信咗之後咧，咁然後佢要受洗啦，即係佢要有教會嘅歸屬。咁然後跟住咧，我哋亦都唔會放棄咧，去繼續嘅邀請佢咧，差佢咧做酒禱勇士。有啲佢可能已經做埋福音使者添嘅。咁所以呢個就係 send 啦。係啦，下一張，唔該。好啦，就係你見到啦。係啦，咁咧就係咧匯聚祈禱勇士咧，呢個期咧就係咧長者嚇，即係其實咧我哋由2021年咧，我哋咧開始咧就喺竹園村咧先係成立第一個嘅酒禱嘅，即係竹園南北村啊嚇，咁成為一個酒禱嘅團隊咧，就匯聚咧住喺竹園南北村嘅所有嘅弟兄姊妹。其實佢嚟自唔同嘅教會，但係佢信耶穌嘅時候咧，佢就為佢條村咧係祈禱。咁我哋其實期盼咧係每一座樓16棟樓啊，北村8棟樓，一個盈福苑，一個鵬程苑，然後南村咧亦都係有8棟樓咧。差唔多係18棟樓咧，我哋希望佢哋能夠每一棟樓有樓長嘅。
即係如果能夠匯聚到有弟兄姊妹咧，係為到佢條村嘅祈禱咧，係非常嘅重要。所以有陣時咧，我自己係一個堂會嘅牧者，我本來我2021年之前我係堂會嘅牧者，但上帝帶咗我一個街頭嘅牧者咧，我大開眼界。我大開眼界就係原來弟兄姊妹其實成日困住咗喺個堂會嘅裏邊，但佢忽略咗嘅就係佢住喺嗰棟大廈嘅裏邊咧，其實佢已經係一個祝福嘅使者。你要鼓勵佢，佢就係被差派嘅宣教士，就係為佢嗰棟大廈咧去祈禱，然後跟住咧嗰度嘅大廈咧就會嗰個城域就會得平安咯，係咪啊？為嗰個大廈祈禱，嗰個大廈咪會得平安咯。呢一個咧係我出咗嚟嗰種天國嘅觀念咧，係擴闊咗我好多好多。所以咧呢個係我要悔改咧。作為一個傳道人咧，我太狹窄啦，我只係一個我自己為咗自己嘅堂會，但我冇諗過咧，原來咧天國工程係咁可以咁龐大。所以咧呢個咧係好開心咧，係喺呢個禱告嘅大能嘅裏邊咧，我睇到好多嘅祝福咯。係啊，其實咧我喺禱告裏邊咧，唔係淨係咧我哋會聚話淨係竹園村或者係南北村，其實咧我哋最近呢2個月已經領受咗咧 SDU， 我哋就係要咧係一個嘅行動，即係呢一個咧係一個咩行動啊？祈禱特種行動，特種嘅行動 Special Duty Unit。係啦，咁我哋去邊咧？即係其實我哋自己咧睇到咧，即係香港發生啲事情咧，一個災難咧，一個火災嘅時候咧，心裏邊好沉重，心裏邊真係好難過。於是咧，其實我哋即係能夠做啲咩咧？我哋真係要祈禱。於是咧，我哋喺呢2個月，其實咧都有一個時間咧，就係同一啲夥伴一齊咧去到現場咧去祈禱。咁以至如果喺祈禱裏邊咧，希望能夠即係藉住祈禱轉化咯，轉化喺嗰個區裏邊，其實都有好多好硬心嘅人。當然我哋都希望即係神俾我哋睇見咧，就係有啲仍然係拜偶像，但係亦都仍然有好多好哀傷、好沉重嘅人，佢哋好需要安慰，好需要得醫治、得釋放。得到福音，所以咧我哋亦都係加埋隨走隨傳喺當日我哋呢2次咧，除咗我哋去匯聚禱告之外咧，我哋仲要去咧傳福音，亦都真係即係呢個係一個感動，亦都希望一個感動係化為一個行動咯。你冇將個感動消滅咗，聖靈感動唔做呢個行動咯。有感動你就行動啦，你去做啦。於是其實好感恩咧，即係呢2次我哋都睇到，其實都流淚，其實睇到啲昏黑咗嘅牆，但有咩黑得過佢咧？就係個心啊！你個心黑咗、昏暗咗，就乜都做唔到噶啦，蒙蔽咗嘛，因為，所以我哋求主耶穌咧能夠俾我哋甦醒靈魂，撇開佢哋嘅面紗，即係個拍子係啲乜嘢咧，攔咗佢哋信耶穌咧，所以我哋繼續要去勇往直前，繼續要去做呢一個嘅福音。好得意喎！我27號啱啱嗰日咧係發生事情嘅2個月，我哋都唔知嘅其實，但係咧我哋就去到嗰度祈禱啦。咁然後咧我哋祈禱諗住走啦，咁就遇到咧千民浸信會咧成班嘅基督徒咧。佢話：我哋諗住飲完茶咧就嚟祈禱㗎啦。乜見到我哋？哇！咁你話係咪好哈利路亞榮耀歸神啊？係嘛？即係原來咧神不斷感動人咧，佢呢個傷口咧，呢個咁大嘅傷口咧，我哋都受傷，而我哋都唔能夠獨善其身咧，我哋要去翻嗰度咧，係幫佢呢個傷口慢慢咧係去復原嘅。搞好多無謂，我哋都重要，不過但係其實更加重要嘅進入人嘅心靈嘅裏邊咧，去安慰人心咯。好，唔該，好，將我哋人好啦。好，我哋咧另一個咧，其實咧都係我哋好感恩上帝俾我哋一個服侍咧，就係咧我哋同教會嘅協作，咁咧係推動屬靈倍增運動，因為我哋知道屬靈倍增運動唔可以少得每一間嘅教會，咁所以咧其實由2021年開始嘅疫情喎，大家留意下疫情嘅期間咧，我哋第一個同佢哋協作嘅咧就係選道會員基堂。我哋同佢咧有咗一個街報嘅訓練，2日嘅2次嘅嚇，咁咧係實戰訓練嘅，講完就落去佢哋去傳福音㗎啦。落去完傳福音之後咧，上嚟就 debriefing， 得唔得 ？debriefing 好重要，因為咧佢哋要喺呢一次嘅裏邊咧，去學到啲乜嘢。我哋強調嘅唔係佢有幾多人信耶穌，強調嘅就係嗰班弟兄姊妹、嗰班門徒係被建立起嚟，呢個係相當嘅重要。好，再落。因為咧感恩嘅，因為佢唔係淨係做完嗰2次啊，又接續跟住繼續一路去做㗎。已經成立咗。但因為咧，我哋好多夥伴都有落去咧，同佢分享見證啊，建立佢哋嘅時候咧，咁佢哋依家咧持之而行啦，每一個月啊，都會有一啲嘅即係街報隊繼續去出擊啊咁樣咯。咁啊，另外以馬內利浸信會啦，剛才嗰間咧就係我自己即係喺神學院嘅同學即係喺嗰個牧會嘅。咁呢一間咧就喺我老師，後尾佢轉咗職，就嚟到呢度咧就做咗傳道人啦。咁所以咧又邀請我哋，因為知道阿學傳長啲事工啊，咁都有一啲推動喎，屬靈倍增喎，咁啊邀請咗我哋落去又係做咗2日嘅 training 啦，又係真係咧會有啲嘅實戰嘅經驗咧，就係同佢哋一齊去出隊咯。咁所以咧即係好感恩，咁所以一路以嚟都係一啲神自己邀請咯，以至我哋都睇到咧嗰個屬靈倍增嘅果效咧，係真係睇到嗰個即係肯去即係回應嘅話咧，神藉佢自己嘅工作就會彰顯啦，神嘅大能個福音大能就會彰顯啦。好，唔該晒啦。
呢間咧百德浸信會咧係阿 Mandy 嘅母會嚟嘅，咁咧亦都係咧，因為佢喺當中裏邊咧都係一個半職嘅傳道啦呢一度，咁所以佢推動咗好多咧係街頭報道啦、院舍報道啦，同埋持續嘅家訪。更加重要咧就係歡樂小組呢個福音平台，信咗耶穌翻到教會嘅時候點栽培佢咧，就要有一個福音平台咧係去建立。呢一班嘅長者，甚至建立我哋嘅弟兄姊妹咧，參與服侍，訓練佢哋做組長，去關懷長者，得唔得？係一個咧係強化翻教會咧，係去即係動起嚟咧，係去做嗰個栽培嘅工作嘅，其實係嚇。咁我哋再落咯喎，再落咧就係咧浸信宣道會要邊講啊？你講定點啊？我講啦，因為呢個咧就係一個牧師咧就係邀請我去啦，咁咧呢個係竹園村嘅，好似係我住嗰條村喎，咁行過路嗰時候打下招呼，打下招呼就話：喂，寶玲，不如入嚟做我你個同工啦咁樣。我我已經喺度學完就半職同工，咁又喺百德冇可能再半額，再點半咧1/3唔通嚇？咁但係有啲咩可以一齊協助一齊去推動屬靈倍增啊咁樣？不如你過嚟啊！我哋個摩西團啦，咁於是咧佢係逢禮拜一個摩西團咧，我哋半年咧就同佢就做咗一個推動啦。咁咧就係當中有好多長輩啊嚇，即係全部都上晒年紀嘅長輩啦。咁啊我咧就將個元素就係將百德嗰個福音嗰個平台嘅元素擺咗落去，就係同佢哋多啲去一啲嘅交流啊，即係分享啊，即係唔係淨係主題我識嘅即係教導，而係一啲小組或即係分組嘅時候咧，我哋同佢有啲生命見證啊，一啲分享嘅時候咧，我睇到咧神子嘅工作，佢哋真係咧睇到佢哋嘅生命咧一路成長，一路好得力，一路好活潑咧，以至咧有一次咧見到中間有個十字架嗰個婆婆咧，咁咧其實咧係一個姊妹咧，其實佢係另一間堂會嘅師母啦，咁佢好着緊佢嘅奶奶未信耶穌，幾年返教都未信耶穌，咁但係咧寶玲我覺得係神好使用你，我覺得咧你好活潑啊，你個道同埋同佢哋啲老人家傾完偈，佢都好中意你，又留低喎，咁我話咁啊祈下禱啦，睇下聖靈幾時工作啦，即係睇下希望有一日可以同佢講福音啦，就會有一次機會，佢就坐我隔離喎，直情係，咁我就同佢講福音，跟住咧就邀請佢聽下見證嘅時候咧，神就嗰日感動咗佢，而佢嘅即係咧新抱咧就喺個牆嘅後邊一路聽住聖經嘅耳仔，租下我點都同佢個奶奶傳福音，你估點咧？佢奶奶最後咧我就邀請佢聽完我見證，我邀請佢，你知唔知時間冇多㗎啦？你知唔知你仲等乜嘢啊？你要等乜嘢啊？你梗係等永恆嘅天國啦！你仲等乜嘢啊？仲快把握時間接受相信耶穌就得永生，你快啲啦！跟住好啊咁樣，我想咁就好㗎啦，認罪會悔改喎，你即係之前就拜嗰啲偶像咁要一釘即係要斬釘截鐵唔再拜，得唔得先？係啊，要認，即係我覺得係好神奇啊！點解佢會信耶穌？係之前一路撒種㗎，我相信好深愛佢嘅人，嗰個嘅牧者，佢哋嘅小組都好愛佢，唔係淨係寶玲啊，只不過係耶穌揀咗個時候，聖靈揀咗個時候，佢就要決志就相信。結果咧喺舊年9月咧，佢就信而受浸，加入咗耀基堂。感恩啊！咁阿師母咧我仲約咗佢嚟緊，遲啲喺百德嗰度咧教我哋寫揮春啊！阿師母亦都好活潑嘅，好愛錫老人家嘅。係我哋嘅師母嚟嘅。係啊！你都有耀基主，哇！Echo 即刻呢個叫彈白舞。係啊，彈白舞啊！好開心啊！嗱，你有 Echo 咧，好開心啊！我哋宣道會麗耀堂。你係麗耀堂，係啊，佢喺麗耀堂嗰度同我講，係宣道會啊。係我哋嘅牧師嘅媽媽。係啦，所以咧感恩啊！所以你諗下，即係原來即係講起咧，即係大家咧太犀利啊，知唔知榮耀歸神？所以咧，我啱啱咧，即係啱琴日同佢傾過電話嘅時候咧，我話嚟緊喺百德咧，我都會講翻呢個見證嘅，因為我記得咧，佢即係舊年嘅時候咧，阿師母行過咧，阿小妹就話：寶玲，我講個好消息俾你聽，你記唔記得啦？你帶咗我嘅奶奶信耶穌啊，佢就嚟受浸啦，你快過嚟大日子啊！哇，開心到咁緊要！你諗下邊個唔想自己屋企人，即係自己心愛嘅家人信耶穌啊？係咪？如果即係睇到呢個即係畫面咧，好感恩啊！佢仲講咩咧？佢話咧：我奶奶啊，知唔知講乜嘢啊？奶奶啊，嚟緊過年初一初二要做啲乜嘢㗎？嘿，仲使做乜嘢啫？我都信咗耶穌啦！呢啲乜都唔使做㗎啦！嗱，你真係問翻阿師母跟埋我，係啊！哇，幾三晚啊！所以你諗下，即係如果你有屬靈嘅長輩爸爸媽媽，佢就能夠信咗耶穌嘅時候咧，你點祝福成個家族嘅成個家庭啊？係咪哈利路亞？好，唔該，好再落，好再落。咁啊，圓洲角啦，圓洲角浸信會咧都係咧，其實咧邀請我哋咧係去訓練佢哋啲婦女啊講見證嘅嚇，咁咧我哋就鼓勵佢哋咧能夠咧成為神蹟嘅器皿嚇，咁咧就係神使用佢哋咁樣，咁所以咧呢啲嘅訓練咧，我哋都係會去到堂會裏邊咧，幫助堂會咧係建立弟兄姊妹咯。好，最後仲有一個啦，係咁咧呢個係麗城浸信會，因為呢個咧真係我覺得真係一個神蹟中嘅神蹟嚇。點解咁講咧？就係咧
事緣咧就係呢一個門徒訓練係2025年咧係成年嘅訓練嚟嘅。咁咧，但係嗰個點解可以締造到呢個成年嘅訓練咧？其實就長話短説咧，就係咧，即係神自己嘅帶領咧，就係牧師佢睇見佢哋教會嘅需要，咁但係咧，佢本來想請我咧，因為我係部分時間噶嘛喺學園傳道會，你去做我個女傳道啦咁樣，即係帶佢個婦女組。咁但係我同佢個執事傾完，我話我諗呢班婦女得嘅，佢自己冇女傳道咧，佢應該都仲運作到，所以我唔好做住，我哋祈下禱先下咁樣。祈禱我用2024年咧就牧師就引入我咧去喺教會裏邊講道啦，喺唔同嘅環節裏邊咧係接觸佢啲小組嘅人啦，同埋咧最重要係去過一次嘅靜修營咧，就接觸咗佢哋一班好核心嘅領袖咧。我睇到呢班領袖咧乾晒咧係好陰循，同埋咧係只係咧得個學去做嘢，跟個方去做嘢，咁咧以至於咧，我覺得於是我咁樣上帝俾到我判斷咧，就係我同牧師講，我話2024年嘅10月，我哋咧就講咧，不如咧我哋學園傳道會強調嘅係門徒訓練，我哋同你教會咧合辦一個門徒訓練嘅計劃，係成年嘅咁樣，咁咧以至於咧就係咧用1年嘅時間咧，我當時諗我話12個啦咁樣，阿牧師話唔好啦，24個得唔得咁樣？咁於是咧佢話24個，咁啊24個啦，咁結果咧佢真係揾到24個。而我哋透過 interview 真係同佢實體嘅面談嘅時候咧解釋嘅話咧，呢24位弟兄姊妹由頭到2025年嘅年尾，佢都係有參與，除非有陣時有啲工作。我覺得好感恩，即係當完咗呢，我用咗咩元素？我冇用坊間嘅咩嘅材料，我用咗3樣嘢。第一係聖經，翻去聖經嘅裏邊，你係一個天國嘅門徒，唔係一個堂會嘅門徒，因為我有堂會牧養嘅經驗。因為我知道好多弟兄姊妹其實都只係俾個堂會框住咗。第二就係聖靈，我哋方派教會我哋好講聖靈，但我哋好少去親身經歷聖靈充滿同埋與聖靈同工。而家街部隊就係咁，我日個禮拜我去到傳福音嘅時候，我就要問聖靈呢個人點同佢講，咁啊訓練我咧，其實呢個牧者咧訓練我咧係點同聖靈同工。第三，聖徒，2019、2020。嘅疫情同埋社會事件，惡者用咗好多個方法打碎晒整個堂會嘅關係，啲人咧離開教會，特別是年青人。我就同佢哋講，唔可以離開教會，教會係一個罪人聚集嘅地方，都有好多問題，但係你一定要翻去教會，有群體嘅生活。咁所以呢3樣嘢咧就係咧去帶動佢哋嘅時候咧，同埋我就將走禱啊呢個元素咧，我係引入咗去。你知唔知走禱對呢班弟兄姊妹好大嘅發現？佢哋住喺麗城呢個區咧30年，點對點去教會，點去翻工。咁咧，其實佢冇任何一個禱告嘅心咧，係去為個社區祈禱喎。佢覺得原來有好大嘅分別啊！當佢為個社區祈禱嘅時候咧，佢有不一樣嘅屬靈嘅看見。所以我希望大家弟兄姊妹，你唔好忽略咗你自己住嘅地方。你住嘅地方，你就要為佢祈禱。一為佢祈禱嘅話咧，好多方工作就轉化，佢哋就係咁樣咧被轉化咧，以至於咧佢哋今日去到第3個階段咧，佢哋再出發，我哋就邀請佢去到寶靈嘅去嘅百德嘅歡樂平台個裏邊咧，佢哋去參與服侍，然後跟住咧佢哋街步，然後跟住去護老院，3個項目個裏邊咧翻轉咗佢哋嘅生命，幾個大開眼界。點解啊？佢覺得喺以往個裏邊，佢哋好多跟程序咁去做，跟程序跟個嗰個計劃，但係今次佢唔係啦，佢跟係聖靈嘅工作咧，好唔同。所以咧，其實咧，我好希望大家弟兄姊妹，你都嚟自唔同嘅堂會，好希望大家要為堂會祈禱咧，就係魔鬼而家用呢個工作咧，就係咧困住你，等你喺個堂會裏邊睇唔到嘅時候咧，你要大開眼界咧，俾聖靈去開你嘅眼界咧，睇到咧上帝嘅工作正在向遍地開花，所以呢一個眼睛嘅睇見咧，係必須咧係要有，即係你真係要落到個場度，你就睇到嘅。係咁咧，好感恩啊！咁所以咧，2026年咧門訓，我就同佢講，你哋經過呢一年，你呢24個成為一個健康嘅細胞，我要你哋呢24個健康嘅細胞去祝福你哋個堂會，將嗰啲細胞活化起嚟，明唔明啊？將啲好嘅細胞去激活嗰啲冇咁活躍嘅細胞，呢個就係嗰個身體嘅理論啦。
咁所以咧，佢哋2026年嘅教會主題更新視野領人歸主咧，我哋就叫佢，你就係去到參與教會裏邊嘅工作，去影響你身邊嘅人，然後將呢股持續嘅力量咧係帶入教會，讓到咧佢哋話我以前都做街務㗎，不過我做完就算，3個月先做一次，做完就算，咁你其實你就唔能夠持續咯。持續嘅意思係點啊？你起碼你我哋係個禮拜做啦，你起碼1個月啦，係咪？起碼1個月做一次啦，然後跟住有名有姓嘅跟進，跟住做完街務要做 debriefing，係建立嗰班弟兄姊妹，你喺呢一次嘅街務裏邊你睇見啲乜嘢？得唔得？呢個就係門訓啊！耶穌其實成日做完嘢嘅時候都問啲門徒㗎。係咪啊？你就係要問佢，你睇到啲咩啊？咁呢一個咧就係咧，係我哋咧好仲要將聖經嘅真理真係落地嘅係實踐出嚟嘅話咧，你睇到弟兄姊妹就哇，佢個個就被激活咗，就覺得咦完全視野都唔同咗咧，就參與咗整個工作咯，整個大使命嘅行動。好啦，我哋咧應該都差唔多到呢一章㗎啦，下一章應該就係 Q&A， 我哋交翻俾林牧師啦。好，咁啊有咩 Q&A 就係啦，因為要歸神。我都係第一次咁完整聽啊，因為我成日睇啲報告啲文字咧睇唔到咁多字㗎嘛。今日係咪有情有義有血有淚講出嚟啊？係要歸神。多謝牧師，俾我有情有義。有義啊，咁咪。請問你哋今年做冇 quota 先？因為佢哋唔係我咁樣即搞幾堂課仔㗎嘛，佢哋真係落水做嘅，做咗1年㗎嘛，係咪？即係大家都要委身嘅，係咪？係啊。咁所以你哋每年做反顧㗎。啊嗱咁啊嗱，總之你聽完之後好精彩啦啊！好啦，咁我就會將佢哋嘅卡片咧俾大家話，你翻去祈禱先。如果想請佢哋嚟咧，就排隊啦，2027、28年啦，係嘛？5分都要嚟啊！係啊，冇人工都要嚟做。OK， 我哋嘅諗法就係阿姊妹，係咪 Q&A 啊？真係係啊 Q&A 啊，係啊。嗱，總之咧，可以。嗱，如果私人就私人問啦，公開問啦。開問嘅。OK， 總之咧，佢哋做門訓，佢哋就唔使訓，因為要委身㗎嘛。好，你問。頭先個 PowerPoint 寫住5年嘅門徒嗰度，但係你頭先話麗城嗰度1年㗎嘛，咁係究竟係5年定1年？你明明睇到5年㗎，2025啊，因為走咗位啊，走咗位啫。其實嗰個門訓1年嘅，1年係包括幾多次啊？嗱1年咧，我分咗3個階段，3期即係3個階段，1年有12個月啊嘛，我分咗3個階段，每個階段有6堂。第一個階段叫做4個月發現，係啦，發現，我要發現翻神嘅作為。第二個階段聚焦，我要去揾翻上帝俾佢嘅召命。所以聚焦又係6堂。第3個階段係再出發，佢哋要實踐，唔可以坐喺度聽。做成人教育咧，唔係聽嘅，係要實踐。你落去俾佢做嘅話咧，佢做得非常嘅開心，亦都非常嘅即係好工整啊！嚇，佢話佢響佢教會都未必做得咁開心啊，又開幾輪會咁樣，咦？佢開2次會就搞掂咗咯，嗰個程序嚇。好啦，嗱，總之你記住3個字啊，得人 win， 見人建立人，咪揀2個字咯，得人咪 win 咯，見人就咩？標差人 send。喂，差人嚟啦，咁差人教邊唔差人嘅？就係跟住啲人，淨係圍圈得㗎啦。唔可以淨係圍咗堂會啦，即係1年18次啦。1年其實咧嗱，咁樣大概係咁樣啦，大概，因為咧嗱，大家要留意咧，每個堂會都有佢個獨特性，同你度身訂造㗎啦。所以咧，真係咧，你要俾我有啲空間咧，去了解你個堂會。如果唔係嘅話咧，唔能夠倒模咁樣，但係個原則可以咁樣用。但係咧嗰個處境性咧，我哋一定要留意咯。一堂係2個鐘，1堂2個鐘，係1堂。嗱，具體呢啲嘅細節咧就慢慢傾啦。總之，因為咧呢個咧家堂會都係好個別嘅，一定同你度身訂造。所以點解我同你哋做咗嗰份嘅調查咧？就你做翻你教會個嘅評估啊，即係你自己啲自己變料得㗎，係咪先？你教會有咩人有咩資源咧，可唔可以突破限制，發揮優勢咧？係咪？所以咧講就無敵，做就係同心協力啊！係啊，同心協力。好啦，所以而家我哋有2本書送俾2位啦嚇，因為咧即係話講要栽培啊嘛，咁呢本書就有18課嘅生命栽培，同埋18課嘅生死。多謝牧師。即係生老病死講晒啦，所以咧當然啦，即係栽培啱講啦，即係無處之有噶嘛，喺公園啊，喺茶樓屋企啊。係啊。都可以係噶嘛，總之我哋隨時隨地隨機應變係咪？隨時愛神係咁，所以我哋今日講咗好多
句嘢咧，全部都係睇聖靈帶領咯，真係啊，真係。睇聖靈嘅感動咯，係嘛？所以呢叫隨聖靈感動係嘛？咁你都有裝備㗎，你冇裝備聖靈感動，你亦都哦，唔識啦。係咪？所以我哋先受裝備，然後隨時隨地接受呼召啊嘛，係嘛？OK，所以呢本書又送俾兩位姊妹啊嘛。好，多謝仲有嗱呢，我有好多呢啲單張啦，利是方有限。嗱，陣間咧，你哋現在咧，每人攞2、3沓啊嘛，就俾底節目咧，好啊，唔好淨係塞銀紙啊，塞咩紙啊？塞單張，塞單張係嘛？單張。係啦，好啊，好，多謝大家先。係。好晒。咁我哋影張相啦，先係咪？係啊，就係。